白色揾個人揸機。係啊，喂，揸機啊！屌頭，好啦，你嚟，你都係企多係咪？好得閒頭先。係冇錯。淨係嗱，而家撲個波幾而家紅色靚啊着緊㗎啦，淨係跟住個波轉，唔好過嚟睇波，唔記得轉咯。OK，跟個頭領啊！撲咗個波幾撚靚啊！屌，影到啊！喺個群嗰度睇翻你自己撲。誒，好啊，好啊，係啊。睇死大笨象嗰下唔撞嘅啫。嗱啦，你係今日做沙啊？好似冇乜電。槍隊開始。屌你老母人射你春袋！春袋啊！屌你真係！幾時？遠撚咗啊！春袋。遠撚咗啊！射得唔靚啫，壓晒好靚啊 ！Edward 好多機會啊，今晚俾得靚啊嘛，到位啦嘛，大佬。我全部你阿媽入晒去禁區，你兩個打一個，幾隻波都係咁。幾隻波都係兩個打一個，大佬。咁你都唔入，屌你真係幾撚靚色啊，大佬啊！啱啱到嗰個位，你阿媽攞跟住一傳冇啦。好波好波！呢球射得中啊，有啦呢個波。有得入啊呢球。係啊，一龍門都冇反應。射唔靚啫。唔係佢好興嗰個位射㗎，屌！有㗎嗰個位，你唔封佢。佢有嘅，今日打紅色，打得辛苦咧。唔係啊，係佢嗰個當年嗰個位失咗啊！幾隻波都係俾佢喺嗰度攞咗個波啊嘛，同埋佢上咗有兩隻波又冇落翻嚟啊嘛，嗰個位咧變咗我焗上去，佢一傳出嚟中間就冇㗎啦。係啊係啊。哎呀！篤得靚，篤波啊！柒頭啊！大罪立功啊！輸兩隻波都係你㗎，入翻隻波靚波啦！篤得靚啊！你有乜咩龍門世界級都摸唔到啊！邊凡係篤波都話世界級門將都救唔到。仲係肯鳩落阿Ivan 個春袋之後入球。係啊，咁又係一流啊！係兩得。我如果佢今晚俾人散春袋，你諗我哋要叫兩條象拔蚌俾佢嘆下，大興嚇大興。
哇！射得型啊 ，OK 啊 ，Q， 射得型啊，窩嚟啊屌！射佢啊，公民！射佢！射佢！屌嚟佬咁，不如射鳩佢好鳩過啦你！谷高啲塔啊嘛！屌你射得硬啲啊再！兩邊啊！叫你射你又俾。嗰個係解圍嚟㗎，高文嗰下。係啊，屌！公民話：屌都俾錢啦，翻乜柒啦你！唔好嘈啊！嗰度我見到波喺隔籬。射，得㗎，好波！喂！啊嗱係嘛嗱高文屌！你望撚住邊度射都佢都冇屌你！因為佢嗰啲界外球，如果直射入你唔掂咧，就唔算嘅。啊，但係你掂咗就死球就計啊嘛，係嘛？死球計啊！但係淨係界外球唔計啊。係。所以大家閃啊！你閃開佢咪有鳩佢入咯，你唔掂就得㗎啦。係。即係你有咁嘅意識，有好多時你個波埋嚟下意識個龍門梗係手隨或者係接㗎嘛，咁但係拍出去㗎嘛。你自動反應㗎嘛。哦，但係你一拍就全部都人衝緊過嚟，就好容易俾人哋咩㗎，有鳩佢入啦。有陣時好難講嘅，你嗰啲反應慣咗。係啊，好難講嘅有陣時。係呢度我哋先係咁玩啫嘛，出邊其他啲規。你出邊係掟波嘛，大佬你用腳㗎嘛，點同？你用腳你冇理由就咁俾你企定，係啊，下任意球咁射㗎嘛。你波過嚟咧，你係諗住擋啊，你又唔會諗翻啊呢個係界外球係啊，即係定係咩嘅？有陣時係啊。哎呀，掂啊！你一唔接一接係咁玩法，玩死個龍門。我肯
呢啲招真係弄死人。唔係啊，你唔封佢呢啲位，佢真係入㗎，屌！所以有陣時睇你好冇彩嘅咋，你好彩佢真係有機會入嘅。哎呀，靚啊靚啊，好嘢龍門。難大嘅屌呢啲波屌，好憎嘅屌，人哋個個走上嚟等你個波，屌你咁樣就俾你搞閪彎晒。呢啲波傳啦你。啊？哇！屌你都有烏龍啊你有冇？佢撚危險啊，高深頂個頭落。佢細點係見佢高深？好彩啊，踢唔到佢個面。俾牙醫。射！公民射！呢仲有一場係嘛？今個月冇啦，啊，仲有一場。28號啊嘛。抽咗簽未啊？唔知佢哋應該抽咗。仲未抽，你話要輸最多嗰個啊嘛，係嘛？咁你打埋呢場已經要抽啦，最起碼。唔係，最多一場係先知道邊個輸最多啊嘛。打完呢個圈。哎！30秒。30分啊！30秒係嘛？30分，有排打喎，30分。即係唔好話你今日失職啊！係啊，下次。你真係春代你又唔